之前講到前面我哋會準備見到呢啲嘢起飛去睇下，一齊睇下。冇得頂啊！呢啲夜晚係最舒服嘅。我哋啱啱經過有間 convenience store，係雜貨鋪咯，簡單嚟講就係、咁。我哋其實都需要啲 snack。作為一間秘魯嘅雜貨鋪咧嘅基本條件就係咧，裡面唔可以有燈，係好黑嘅。個人咧係通常匿埋咗㗎，跟住你去到佢先捐出嚟嘅。Buenos dias，揀啲我哋冇唔知乜嘢，係啊。嗱，我會揀呢一個 Piqua Paqueo snack。Yeah, Piqueo C. Let's try this ball. Quiquitos, efectivo. Efectivo. 好成功咁啦！我哋買咗雜貨鋪，買啲零食 Piqueo snacks 同埋呢個嘅 Quiquitos。應該唔會好食噶啦，但係時間話咁快啊！而家我哋又去到5點半嘅時候啦，但係即係蘇花秘魯嘅高速公路或者 highway 沙漠邊咁樣俾我嘅感覺就係咩咧？好污糟，好多垃圾。然之後咧，你睇下嗰啲全部垃圾，咁嗰啲垃圾冇人清理㗎，係臭到好似曬鹹魚咁嘅。呢啲就係一個國家嘅另外嘅一邊啊！呢度係發生咩事？呢度巴士？呢度18 C 嚟㗎，呢度出㗎。咁出啦，係啊！啲人停喺側邊咧，上車定買嘢，哈嚟可以咁嘅，高速公路可以咁樣嘅喎，離晒譜。我哋而家趕到天黑前咧，嚟到貧民區嘅山腳啦。咁見到仲有2公里左右啦，就進入到貧民區嘅範圍。OK 嚟噶啦喎，你準備好未啊？好，你出先。準備上山。上山嘅，但係呢個上山咧好簡單嘅，因為佢係慢慢咁樣。希望唔好蕩失路咯，個 GPS 我覺得有啲信唔過呢度。我記得我睇咗 YouTube video， 我記得呢條路。你咁重磅，你千祈唔好行5波啊！我驚你上唔到啊！呢度好斜。我2波而家，我唔會停㗎。我就側邊過㗎啦。哇！真係好斜喺度，畫面上面可能睇唔到，你喺頭唔知望覺得真係好斜。我唔想停啊，停咗就瀨嘢啊。我幾驚你死火向後流咁，我真係唔知去邊度捉翻你上嚟啊！好驚，得唔夠力上我哋？爬雞都唔夠力，咁要揸咩車先夠力啊？哇！我哋咪要直上嗰度話好危險啊！哇！頭先嗰度好驚。我覺得個 GPS 周圍跳好似唔係好穩陣。OK， 跟住係佢話聖 Rosa 轉右呢條。唔得喎。係啊。唔係呢，其實我哋唔係應該去呢度㗎。個地圖就喺前面。No， 前面係前面㗎。係啊，話喺前面，但係去唔到。唔係呢啲路上㗎。有啲感覺好似迷咗路咁咯。冇咁癲㗎。GPS 我見到係嗰點好近啊，但係我覺得我哋點解好似入咗一個嚴重嘅貧民區咁？Because you're not supposed to go up these crazy roads。GPS 又話前面嗰度轉右啦喎。睇清楚先，唔應該唔係咁㗎。你好肯定？唔係好肯定，但係 GPS 咁講。呢度一波上啊，好斜。哇！左邊有人打交啊！好撚雜喺度，屌！我哋唔係應該咁上嘅喎，咁樣點上啊？我覺得我哋去咗啲我哋唔應該去又好雜、治安好差嘅地方。呢級得閒嘅方向可能應該冇錯。Something is not right here。係啊，你喺呢度轉左。
唔係啊，唔係呢度轉左，我睇下先。呢度啊，呢個路口。That's not right。唔係 GPS 係咁講啊，但係啲路咧越嚟越崎嶇，越嚟越嚴重。OK，你上先，我喺邊跟住你。OK 好，係㗎啦喎。好斜喎呢度，呢度好斜喎。係啊，好斜啊。真係唔上到㗎，喂！我諗咁多相啊，冇得翻轉頭㗎啦！哇，真係好刺激啊！咁樣爬上啲山坡，你真係好少揸。我隱約記得唔係咁喎，因為我跟咗條線咧。GPS 話我哋已經到咗，不過我諗我哋蕩失咗路。係，都幾肯定係我哋去咗啲唔應該去嘅地方。唔緊要，唔使緊張。有車出嘅地方真係有路啊！咦，大鑊！有個閘頂住咗。We're in the wrong place. This is definitely the wrong place. 絕對埋一路。This is definitely not right. 我哋而家應該係喺貧民區裏面最惡劣嗰一邊啊！ We went the wrong way. This 唔係咁㗎。等等啊，等我落車研究下先。Perdón. ¿Dónde moros se va? We're in the wrong place. 大撚喎 This is the wrong place. I knew this was wrong because it's too steep. This is not where we're supposed to be. Salida? No exit there. Gracias. 我哋本來係想咧遠距離咧去睇呢個貧民區嘅，但係而家咧行錯路就入咗貧民區。而家天黑前，我哋一定要離開呢度，因為呢度夜晚好多人持槍打劫嘅，好危險啊！我哋而家要盡快衝翻出呢個貧民窟。嗱，呢度冇街燈㗎嚇，所以咧我哋就盡快離開呢度，因為頭先嗰度好危險啊！咁而家咧，我哋要天黑前趕翻出去呢度啦。確實呢度治安好差，但係咧，我相信咧冇乜人啊拍過呢啲地方啲片俾人睇嘅。又一個冒險。普通去旅行啊，邊有呢啲咁嘅體驗啊？真係。呢啲區都唔知安唔安全嘅，唔好話。我尋晚睇嗰啲資料咧係極度唔安全。唉，今日我哋冇咗好多險啦。係啊，自駕遊就係咁啊，未必去到你要去嘅地方，但係你嘅體驗咧一定係畢生難忘。千祈唔好跣落山啊，會死人嘅。啊，個天色好靚啊，但係佢同樣時間有啲壓力啊。有啲壓力係。我哋可以轉呢邊，又或者呢度直落。落去最先啦，我哋點都要落去噶嘛。快啲落，小心啲啊！全部碎沙嚟嘅。唔好懟落嗰個氹嗰度啊！跟住呢度轉左。所以咧頭先咧，我覺得好唔對路咧，係有原因㗎。因為咧，我睇個 YouTube video 咧，唔係咁行㗎。應該係好 user 係好 easy 㗎。唔係好似我哋啲咁樣咁驚險刺激㗎。所以 Google 嘅地址係錯。呢個地址係錯㗎，一定係錯。個地址咧 Google 老點咗你啊！有冇發現呢度好鬼多狗啊？不過咧，我好肯定嚟呢度咧，一定好玩過去嗰度。你講得啱。今日你睇翻呢條片咧，將會成為你一生裏面咧最難忘嘅一個驚險刺激嘅旅遊啊！轉右。咩路？唔得，好惡劣條路。跟車，車行到你行到。唔對路。但係我哋冇好第二條路啦。哇，又好似唔 OK 喎，掘爛晒啲路。唔 OK 啊？啲路掘爛晒。得，前面有車嘅其實。過咗呢個大水凼。你肯定？前面就係路啦，唔肯定，但係都要去。要行啊！好，咁嚟㗎喎，唔好落水啊！斜啱啊！即係落緊去嘅。係落緊山嘅。我哋行先。
好，小心啲喎，呢個線出死人嘅喎，真係。我哋啲鋪就俾 Google 翹起啊！真係俾 Google 玩死。Google 係唔會教你行呢度，點解咧？因為呢啲路唔係政府規劃嘅一部分，啲路越嚟越崎嶇喎。你嘅 GPS 點教你而家？順住呢條路行，一路直去，前面有個髮夾彎，髮夾彎之後再落，咁基本上差唔多就出翻去噶啦。就喺前面嗰個轉，前面轉，喺呢度轉啊？未呢度，前多少少。個天真係就快黑啦，我哋要講快啲啊！呢啲咩路嚟㗎？可唔可以繼續落嗰啲度？可以嘅，前面嗱呢一個就係個 hairpin啊，所以落就小心啲。等陣先有車嚟緊，有車喎嗰度。係啊，等佢過先，你唔好埋線入呢個邊啊！一把今次，我個心唔知跳咗幾多次啊！係咪又刺激又好玩咧？頂你個肺！我話跟你玩電單車啫，冇理由冇諗過，冇諗住攞條命嚟搏喎。要轉你話我知，我唔知我而家一路直行，行到盡冇得行轉左，嗰度就係我哋今日嗰個球場嗰度啦。非常恭喜啊！轉埋個左，我哋就成功逃離呢個貧民窟啦。好啦，我哋翻到嚟我哋自己嘅Airbnb 啦。你見唔見到呢個區同頭先我哋嗰個貧民區係天同地嘅分別？一個天一個地。係啊！而家啲人喺度攞條大窩狗，頭先嗰度全部野狗，跟住仲要俾狗追喎。俾狗追。係啊！呢包薯片我哋今日喺嗰間士多買，冇諗過原來咁好食啊！因為今日我哋係冇食過嘢㗎，全日冇食過嘢。全日冇食過嘢。係啊！我哋玩足7個鐘。7個鐘頭，係啊！全日冇食過嘢嚇，即係呢包嘢真係原來咁好食，我哋真係整啖先。好。位於喬里格斯嘅 AAHH St. Joe's 貧民窟 ，AAHH 係西班牙文嘅縮寫，代表非正式聚居地、非正式建立。呢一個資源有限嘅社區，被歸為極度貧困地區。嗰度嘅居民正面臨多種問題嘅挑戰，包括不穩定嘅生活條件，部分嘅居民甚至乎係冇水電嘅供應，公共衛生同埋兒童貧血問題。僭建房屋嘅安全性，唔講可能你唔知，其實利馬有70%嘅房屋都係非法僭建，仲有非法土地佔用權。90年代開始，政府開始重視同希望改善貧民窟嘅生活條件，希望慢慢將呢一個非正式居住地正規化，喺附近建設大學、球場，希望可以用新嘅社區同貧民窟結合，但係實踐同埋政治意願之間，仲係存在咗好大嘅挑戰。密切留意下一集更精彩嘅內容，特別鳴謝贊助商戶 Insta360。